無論係孔子或者亞里士多德，或者而家現在嘅政治家、現在嘅政治體制，都唔會認為講粗口、粗暴語言、粗暴動作係喺呢個市民合適嘅政治倫理，就係咁簡單啦。政治問題因政治解決，政治問題因政治解決。呢個湯家驊九成俾共產黨搞掂咗噶啦，俾人捏住個春袋，佢而家都除定條褲咯，係嘛？除定條褲，你應該俾佢上床啦，已經係嘛？佢又唔掉你喎，而家係，咁你真係扇我，屌鳩你啊！湯家驊俾人捏住個春袋，喂，真係得寸進尺，係嘛？越嚟越過分，係絕對唔可以原諒嘅，係絕對唔可以原諒嘅。公民黨九同西都係粗口嚟嘅，主席毛主席毛孟靜，你係九西嘅主席，你有陳方安生，有一股民主嘅惡勢力，要包辦民主、壟斷民主。呢場選舉切都冇咁切。巴士阿叔同阿太別，陳方安生女士，你有壓力，我有壓力，乜你老母？你自己都唔識政治咩嚟嘅，我識少少啦。你自己都唔識政治咩嚟嘅，我識少少啦。但係你陳偉業真係人渣嚟噶嘛？呢件事上邊啱唔啱啊？開會都要去老蕭嗰度開喎，屌你老蕭佢係咩啊？佢又唔係董事，係咪？開緊會嘅時候仲要切咁轉同老蕭報告，老蕭喺出邊，你幾個契弟走落開董事會，跟住就去同佢傾，然後入嚟講。屌你乜真係你自己真係冚頭埋牆啦，咁家陣否福啦你，我話俾你聽係嘛？你呢一單嘢，屌你乜判撚咗你死刑啦已經。既然你唔當我盟友，我係咪要當你敵人啊？你就收緊個議事規則，你就妨害我哋嘅言論自由。呢四個冚家產呢，一個叫湯家驊，一個叫李卓人，一個叫何俊仁，一個叫劉慧卿，四個都係仆街冚家產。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最撚仆街嗰個叫李卓人，李卓人先賤啊嘛，大佬。啱唔啱啊？何俊仁、劉慧卿日日俾我哋插佢，咁佢梗係借機報仇，對人不對事，好似你嗰個死咗嘅司徒華一撚樣，係咪？對人不對事。而家你頂咗個位，跟住你係支持修改議事規則嚟殺我，你咪吊鬼啊！呢個係咪？所以你李卓人係支聯會主席，你冚家產啦！而家你咩結束一黨專政，你係得個嗌字嘅啫，啱唔啱啊？你李卓人當初都寫悔過書啦，咪可想而知呢個人咩程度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即係我哋都算數，10幾20年來係咪？即係與人為善，你嘅公盟亦都搞得幾好咁啊！喂，你今次呢個做法簡直就係冇天葬，而你包冚家產民主派竟然可以助紂為虐，支持修改議事規則，係咪要呢個槍斃啊？呢啲我哋除咗而家嘅網台仲唔撚屌柒你咁，我仲喺邊有機會啊？啲主流媒體又唔講。係咪？蘋果日報就要扭曲嘅事實，仲要揼我哋，係咯？咁啊，除咗你哋兩個先係民主派，咁啊，公民黨、民主黨、民協、職工盟、社民連都唔係民主派，淨係得你陳偉業同黃毓民係民主派咯。咁包括你陶君行都在現場嘅，呢啲又係冚家產嚟嘅，唔加講，為咗同我哋唔啱，唔講公道説話。喂，呢啲係人渣人粉嚟嘅，關我撚事咩？啱唔啱啊？你盧永樂，我俾你走去同阿陳方安生隻抽，你先出名啫嘛？啱嘛？我唔俾你初選。同陳方安生初選，你邊個識你啫？啱唔啱啊？所以呢班人係人渣嚟嘅。我話俾你，而家翻社民連咪啱晒咯，成紮人渣撈埋一齊，屌你咪好睇啦！睇下包括長毛在內。喂，社民連成立咁耐咧，長毛係從冇攞過錢出嚟支持社民連嘅。就算社民連嗰啲大型節目7·1遊行咧，你長毛好多時咧都另外起4·5行動嘅隊咧，自己籌自己錢。盧永樂呢個仆街冚家產嚟噶嘛？我唔係喺呢度講，喂，我2年前已經講噶啦嘛，3年前喺個節目度，你話嗰間嘢咧就黑社會嘅，同黑社會租嘅，乜，跟住佢自己去答，係嘛？呢個有問題啊！呢個冚家產你見過呢個黑社會噶啦？點班仆街冚家產，包括你陶君行、長毛呢啲咁嘅撚人，到而家呢啲嘢全部都忘記到一乾二淨。你社民連係靠咩出嚟嘅？包括你長毛呢個正仆街嚟嘅，又係一句公道説話都唔講。長毛都係個英雄嚟㗎嘛，但係佢收咗呢100萬之後，佢呢個人民英雄嘅光環就已經冇咗㗎啦。有一個革命馬克思主義者咧，左派嚟嘅，你收一個大右派嘅捐款，晨早要落台啦！你咪冚家產嚟㗎？你長毛乜撚嘢人嚟㗎？啱唔啱啊？長毛係乜撚嘢人嚟㗎？乜撚嘢人嚟㗎？你梁國雄嚇有撚用咩？你都爭取公義，欺世盜名揾笨柒。街嚟嘅呢個，我再講一次，我話俾你聽，冇撚義氣，
顧住自己繼續做你嘅英雄，你快啲死啦！係咁多嘢。我哋成日都趕佢落台先啱噶嘛，我哋成日都趕佢落台先啱噶嘛。屌你有一個叫馬草嚟爭錢又唔撚俾，而家通緝你又唔亮顯，係咪啊？爭黃毓民3嚿，係咪？屌你真係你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到嗰啲話俾佢聽啊，通緝佢嘅會，呢啲啊真係通緝啦，係咪？小額存債，屌你真係，即係人無恥到呢個地步，你仲有咩好講嘅？屌你幫你擔保嗰3嚿水你都唔俾，你係包 over 啦，攞翻啲保釋金啦，我今日嗰300蚊係，你咪第一時間攞翻俾我啊！追咗你90幾次，我嗰300蚊就當燒溪錢俾你個冚家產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一個人人格卑下到咁咧，冇得搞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本嚟我念在個老豆咧，我就唔講嘅。我秘書追咗佢90幾次，係咪？所以大家幫手通緝佢喺個網上，呢個真係要搞佢。我話俾你聽，完全咧係唔得掂嘅一個人。